今日好榮幸得到業主嘅邀請，嚟到介紹佢呢一間有馬場海景嘅天台特色單位。咁我而家咧就係位處於麗平路嘅明日9套3。有睇開我麗平路系列嘅觀眾都知道，其實喺呢一個山頭要有海景嘅單位就非常之少有。而今日呢個屋苑係因為佢一個獨特嘅位置，咁所以先可以有齊一個咁開揚嘅景觀。咁喺未同大家去介紹單位之前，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話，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去睇下呢一個單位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rina。咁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單位，佢嘅實用面積就1053尺，係屬於3房1套嘅設計。咁我而家身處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客廳位置，見到咧客廳嘅間隔係好方正，業主咧都可以放到一個 L 型梳化啦，後方咧都可以放翻一個大電視。咁過返嚟呢一邊就會係飯廳區，飯廳呢個位置可以放返一個8人嘅圓形餐桌，後邊都仲有空間可以放到餐邊櫃。咁呢個單位係一入門口位置就會有呢個玄關位，咁呢度咧就可以做翻一個鞋櫃。咁而喺呢度嘅旁邊咧就會係工人姐姐嘅套房。其實我幾欣賞啲單位咧，廚房同工人姐姐房係分開，變咗夜晚咧你想去廚房斟杯水嘅時候都唔使驚騷擾到姐姐。咁所以我哋就嚟翻呢邊就同大家睇埋個廚房。我哋入到嚟廚房，咁喺廚房咧都會有好多嘅儲物空間，仲要配備咗呢個名牌嘅機人流嘅電器、爐具啊、酒櫃同埋蒸焗爐等等。而呢個廚房咧同客廳一樣，都係外望翻海景嘅。喺9套3呢一度望到海景嘅單位真係唔多㗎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同你哋出去露台度睇下呢個單位嘅景觀。單位向翻東南，位處於高層嘅位置，所以佢嘅景觀係非常之開揚。由我右手邊呢度可以望到舊9套3、馬場、城門河，然後再過嚟啲啲，就會係望到呢個沙田海、馬鞍山、吐露港，再遠啲就係船灣淡水湖啦。除此之外，日日仲可以望住下邊呢幾間大到好誇張嘅獨立屋，就係香港10大富豪之一玩具大王嘅大宅啦。日日望住去做目標都唔錯。然後就再同大家睇埋睡房區。咁呢間屋咧有個好處就係其實佢冇乜走廊位置，所以係充分利用咗呢間屋嘅每一寸空間。咁我哋首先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本身有翻一個凹位，預你就可以做翻一啲櫃啦。咁業主都喺度做咗一個儲物櫃。咁我哋首先第一間咧就入嚟睇咗囡囡房先。咁喺囡囡房咧，喺我哋門後邊咧都就做咗一個衣櫃啦。呢度放完書台，後邊咧就放置咗一張單人床。而且咧，佢係會有兩邊窗，咁兩邊窗開晒就可以做翻一個對流嘅效果。咁同埋呢度嘅景觀咧，同樣都係會望翻海景啦。咁你呢邊窗咧就可以望翻馬場嗰邊景觀。咁
而我哋過到嚟咧，呢度就係另外一間睡房啦。咁呢間睡房嘅開式同樣都係方正，見到業主可以喺呢度咧放咗鋼琴啦，後邊放翻一個小朋友床。後邊咧都仲有一個位置可以做翻衣櫃位嘅。咁一過到嚟呢邊就會係一個浴室，浴室就會配備翻個浴缸。咁我哋入到嚟就去到主人房。咁首先經過呢度咧就做咗業主就喺度做咗一個衣櫃位啦。我哋入到嚟見到成個主人房嘅空間都係好寬闊，呢度咧放咗一張大嘅雙人床啦，咁後邊咧都仲可以掛翻個大電視。咁嚟到呢個主人房浴室，主人房嘅浴室咧嘅空間係非常闊落㗎。咁喺上面呢度就做咗鏡櫃啦，下邊亦都有做咗啲儲物櫃，咁啊成個儲物空間都係非常之多。咁佢就會配備翻個雙洗面盆，咁後邊咧都會有一個大嘅浴缸啦。喺我右手邊呢度咧就會係有翻個淋浴間，咁連呢度咧都有做埋啲層架咧，就可以俾你擺放一啲飾物喺度，做翻一啲點綴。咁而家就同大家上去天台度睇埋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外置樓梯上翻天台啦，就唔會浪費咗室內嘅空間。咁呢個單位就係呢個570尺嘅天台，上到嚟呢個天台個感覺好舒服。咁咧佢個間隔係好方正，咁咧業主咧都已經喺度做翻一啲綠色嘅盆栽，做翻啲點綴。咁呢個天台咧都已經有電有來去水位，你平時咧就可以同朋友喺度 barbecue， 或者夜晚收工翻到嚟嘅時候坐喺度飲翻杯紅酒，非常之寫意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，唔知你哋又覺得點樣呢？而家呢個單位業主放售叫價就係2298萬，2萬零蚊尺就可以喺九肚山擁有一個特色單位啦。唔知你又會唔會心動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咁有關呢個單位嘅資料，大家都可以喺下邊資訊欄度睇翻。咁如果有啲咩疑問，就隨時撳翻下邊嘅連結聯絡翻我。最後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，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俾翻個 like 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